Jen 讚你玩，Hello 你好，我係 Player J Jen 幻轉，喺我身邊咧有兩位大美女，做咩今日講廣東話嘅咧？就係我哋歡迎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陳偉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劉穎璇 Tiffany。Hello，我歡迎我哋 Tiffany 同埋偉哥嚟到馬來西亞啦。其實我係第一次見到兩位喺現下合體過呢個。係喎，我哋未試過一齊即係工作上合作，係啦，同一個戲我哋未試過，係啊，嚟緊要試下啦。係咯，我都覺得可以期待。咁你哋仲記唔記得係你哋第一次見面嘅初印象係咩啊？好似靚咯，高咯。如果用三個字，煮嘢好食啦，我好想食佢煮嘅嘢食。哇，就係靚！我第一次見到係好靚好靚啊！如果用三個字嚟形容彼此嘅性格，你覺得用邊個字？三個字啊？係三個字。好爽朗，超温柔。哇！好極端喎。係啊。係喎，好爽朗，超温柔。OK，咁慢慢了解咗你哋嘅 character 咁樣。OK，咁我好奇啦，各自演過咁多嘅角色嘛，你哋都係做咗好多部戲，到而家有冇啲咩角色係你哋覺得最印象深刻或者係最中意嘅？自己啊，最印象深刻，我估都係今年大家見到嘅《奪命提示》咯。係啦，因為我覺得呢個角色裏邊咧係好多唔同嘅情緒嘅嘗試啦，同埋又成個人好似成熟咗少少，因為我擔咗一個好似契媽嘅角色，即係有少少感受。如果真係有個契女一個小妹妹要 take care 佢嗰個即係責任心係強好多啊！即係我覺得係好得意咯，成個感覺。OK，我哋嘅偉哥好好打。你都有㗎，我細個嗰陣時我啊，其實都演過好多唔同嘅角色啦，但係我更加期待就係嚟緊出街嘅角色。大家期待下啦，我唔講住啦。講住黐住大家期待下啦咁樣。OK，其實我都 believe 咧，兩位係有同好多藝人合作過㗎，係嘛？可唔可以同你哋牽下，同邊一位藝人男藝人合作嘅時候，你覺得最舒服或者係最啱 key 咁樣嘅？有冇啲俾你印象深刻嘅男演員咧？最啱 key 啊！其實我真係合作得最多咧，就係陳山聰。係啊，由啱啱入行嘅時候，佢即係我都同佢合作咗3、4部劇集嘅，係啊，咁所以我覺得佢已經好似一個大哥哥，我成日叫佢做 grandpa。大爺爺，我哋呢個 grandpa 咧係啦，好好人嘅係啦，都好錫我嘅係啦，跟住同埋就好 friend 嘅就會係阿振朗咯，係啊，因為奪命提示我覺得係一個，因為之前已經識嘅我哋兩個，但係因為奪命提示我哋成日好多同場嘅戲份，同埋真係好多打鬥，咁大家都知道打鬥嘅戲份係特別長時間，咁就所以好似喺呢段期間咧，大家好似喺度幫大家打氣啊，即係好似要 go through 每一個challenge 咁樣，所以係好開心。個 bonding 比較 strong 啲啦。OK，我哋偉哥。如果要我講得一個嘅話，我一定係鄭則仕 Ken 哥。哦，係啊，因為我入行最初嘅時候，第2部戲我已經遇到佢啦。咁佢係一個真係可以話而家呢個階段係良師益友。當時當然係我係個角色係我嘅阿哥嚟嘅，哥哥嚟嘅，肥大佬。咁嗰陣時係真係教我哋好多嘢，因為佢本身已經係一個全能嘅藝人啦，係無論編劇啊、導演啊、演員啊，佢所有嘢都兼顧晒。咁喺佢身上面係學咗好多嘢，教咗我好多嘢，即係一個非常之不可多得嘅一個非常之好嘅前輩。咁所以係啊，有機會可以遇到佢就好咯。係啊，真係可以學識好多嘢。咁我好好奇啦，兩位 I 人，如果係今日唔係一個工作日，如果係你嘅休息 off day 啦，你哋會做啲咩啊？會去 shopping、做 spa、留喺屋企。留喺屋企。係啊，如果係喺馬來西亞咧，喺馬來西亞 off day 嘅一日，你會做啲乜嘢？我諗我真係會去掃街。即係每一次去到一個新嘅地方，我最中意就係去揾啲最 local 嘅嘢食。係啊，即係我反而覺得咁樣先至係真正 experience 到嗰個 culture。咁你有嚟過馬來西亞嚟玩，就係淨玩嘛？冇。
真係冇啊，所以要嚟玩一次。我都覺得我好想啊！好，下次可以嚟玩，同我哋食啲 local 咁樣啦。我都好同意 Tiffany 嘅講法，就食當地人食嘅嘢啦。咁我會再深入啲咧，我好中意去 supermarket 嘅。supermarket 嗰啲係啊 grocery ，supermarket 我就會睇係啦，你哋會用啲咩香料可以做到馬來西亞或者涼野餐做到啲口味咧？咁我就會去研究啦。咁如果啱嘅咧，我就會買翻去自己嘗試下做一啲馬來西亞嘅特色嘢啦。係啊，不如我哋一陣去 supermarket，今晚就可以食到啦。我哋唔使翻香港試，我哋喺呢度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節目叫做炫家你語玩嘛啊，遊戲想對大家嚟玩下嘅，就 test 下你哋兩個嘅默契程度。係，雖然你哋係第一次合體啊嘛，但係你哋有好多好相似嘅地方，所以就 test 下，你哋夠唔夠了解對方咁樣啦。OK，第一題咧就係對方私底下係比較似 A 安靜嘅，或者係 B 好中意同人傾偈嘅，好似係一個好似係個頒獎典禮，佢好積極咁，hi 咁樣嘅，係 A 定係 B 咧？覺得對方啊喺呢個狀態？一台嘅人未必一台 friend 嘅friend 嘅，呢度嚇 B。哦 interesting，我以為兩個都要係 A，因為你哋話你哋佢係 need to recharge 㗎嘛。哦，咁第二題咧就係對方壓力大嘅時候會點樣？第一個係自己消化，都自己知，自己同自己講啫。B 咧就係揾人傾，你講俾人哋知嘅。Yes。A。係 B。係 B，啱 A。第三題咧就係，如果你哋兩個約咗去食飯飲茶咁樣，你覺得邊個最有可能遲到咧？或者係邊個會遲到更耐咁樣咧？冇可能會遲到㗎，唔會遲到㗎。兩個都唔會遲到嘅。唔遲到啊，唔得嘅，唔得。我好有壓力嘅，即係我會 set 好多個 alarm，好驚會 traffic，好驚好多嘢，係啊。一定要預埋個 traffic 嘅，因為呢度好塞車。係啊，真係我真係覺得哇，原來咁塞車嘅，尤其係 weekend，好誇張嘅。係啊，walking 仲快過 driving 啊，真係㗎。咁而家咧，最後我哋想請兩位同我哋馬來西亞嘅觀眾講一句説話，最後一句説話，你哋想講啲乜嘢咧？恭喜發財！恭喜多來，好 Q 啊！OK，咁多謝我哋個偉哥，多謝 Tiffany。